今日我會分享8個重點，教你點樣製造啱嘅環境，培養好嘅腸道菌群。邊啲食物用好菌，邊啲食物用壞菌。除咗講食物之外，我仲會分享一個重點，同飲食一樣咁重要，但係每次都俾人忽略嘅。你哋準備好啦嘛？Hello， 我係 John Health Coach， 歡迎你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呢個 channel 係幫你同你屋企人做更明智嘅健康選擇。唔想錯過嘅話，就記得訂閱同埋撳個鐘掣啦。要養一班好菌喺你腸道入邊，就係要餵佢哋中意食嘅食物啦。咁第一就係水果蔬菜，佢哋含有豐富營養素、高抗氧化同埋高纖維。某啲纖維係可以做好菌嘅食物嘅。嗰啲好菌可以食嘅食物叫益生元。益生元都有分好多種類，咁我下次會再做一個 video 嚟講解關於佢哋啦。第二就係 polyphenols 多酚 ，polyphenols 都係一種益生元。水果蔬菜好多嘅抗氧化其實都係來自 polyphenols 嘅，含有高 polyphenols 嘅食物包括水果蔬菜啦、朱古力、紅酒、紅茶、綠茶、洋葱、橄欖油等等。唔單止對腸道菌群有益 ，polyphenols 仲含有好多健康益處，包括降低血壓、炎症、膽固醇、oxidative stress 等等。第三就係發酵食物，呢啲包括 kimchi、tempeh、yogurt、kefir、kombucha、sauerkraut、pickle、natto 等等。雖然好多人食發酵食物，淨係以為為咗得到啲活性菌，但係研究員其實係判斷唔到食呢啲發酵食物嘅益處係來自嗰啲活性維生物或者發酵食物自己本身。雖然嗰啲活性菌可能可以提供健康益處，但係唔好忘記啊，發酵食物點都係一種食物啊嘛，佢哋自己都有其他嘅益處。同未發酵嘅食物相比，佢哋更容易消化，有更低嘅抗營養素，有更高嘅 bioavailability， 即是話佢哋嘅營養素可以容易被身體吸收同埋利用。通常發酵食物都係酸噶嘛，咁呢個酸係叫乳酸 lactic acid， 係可以促進我哋體內嘅益菌嘅生長。呢啲都係食益生菌保健品得唔到嘅益處。第四就係要減少糖，過量嘅糖會變成壞菌嘅食物，令到佢哋生養眾多，霸佔埋好菌嘅地盤，導致腸道菌群嘅失衡，促進發炎，降低腸道健康。嚴重嘅菌群失衡可以導致代謝失調，包括三高同埋肥胖。咁 number 5就係要減少精製食品，比較明顯嘅原因係因為精製食品纖維低，又冇頭先提到嘅 polyphenols， 同埋佢哋都好高糖。另外，精製食品通常都有好多添加劑，其中一個就係乳化劑 emulsifiers。研究顯示有啲乳化劑會影響腸道菌群，促進結腸炎同埋代謝綜合症。仲有啲睇嚟比較健康嘅低 calorie 同埋冇糖嘅精製食品，裏邊通常已經添加咗人造嘅甜味劑。研究顯示呢啲甜味劑雖然唔係糖，唔會令到血糖上升，但係佢哋會導致葡萄糖不耐，即是話對胰島素抵抗。又喺老鼠同埋人類嘅研究已經證實咗甜味劑可以影響同埋改變腸道嘅菌群，令到身體對血糖嘅控制變得更差。第六就係減少促進發炎嘅食用油，呢啲食用油包括葵花籽油、大豆油、粟米油、菩提子油、米糠油、菜籽油等等，呢啲全部都係高 omega 6同埋促進發炎嘅食用油。身體發炎一樣會影響腸道菌群，點樣去揀低 omega 6嘅食用油？可以睇下呢一個 video。第七，淨係喺必要嘅時候食抗生素，抗生素會將好同埋壞菌全部都殺晒，所以只係喺十分需要嘅時候先用抗生素，以免造成抗生素耐藥性同埋腸道菌群嘅失衡。如果醫生冇叫你食嘅話，就冇去藥房自己買嚟食啦。OK， 咩嘢食多啲，咩食少啲？講真，有時真係好難做得到，但係有啲嘢係唔使花錢，好多人都知道，又容易做得到，但係偏偏俾人忽略嘅就係第八，生活方式。生活方式包括睡眠嘅時間、睡眠質素、食煙飲酒、唔 active 嘅 lifestyle、消極嘅情緒、抑鬱等等。其實呢啲全部我哋都可以歸類為壓力，一係就係心理嘅壓力，或者就係生理上嘅壓力。長期喺呢啲壓力嘅情況下，會搞彎體內嘅種種系統同埋佢哋嘅反應，令到免疫、內分泌同埋自主神經系統失調，然後咧又導致腸道菌群嘅失衡。又好似頭先個故事咁啦，壞菌生養眾多，好菌就變到小貓兩三隻，仲有機會導致腸漏症 leaky gut。腸漏症簡單講就係腸道嘅壁唔夠強，防備唔到有害物質同埋壞細菌走入血液入邊，令到身體發炎，然後又循環翻到去生理機能嘅失調，影響埋心理同埋生理嘅健康，係一個惡性嘅循環嚟嘅。例如啦，一個人晚晚都煲劇唔瞓覺，佢食幾健康嘅嘢都有限啦。講翻工嘅話，我哋通常會見到有啲同事壓力大到瞓唔着覺，一個月至少會病2-3日。而有啲同事咧都係做一樣嘅嘢，但係每日都好開
心，唔會將嗰啲工作煩惱帶翻屋企。係啊，我哋係無法控制身邊所發生嘅事，但係至少我哋可以控制得到嘅係我哋點樣對嗰件事嘅反應、睇法同埋設定界線。總結嚟講，要保持腸道嘅健康，就係要好多種嘅好菌喺我哋身體入邊，每款好菌喺你嘅身體可以扮演唔同嘅角色，同埋佢哋需要唔同嘅營養嚟成長。所以如果講到咁多都唔記得，基本上你就要食各種各樣原形原貌嘅食物嚟維持腸道嘅健康同埋腸道菌嘅健康。但係都要記住，飲食只係腸道健康嘅一部分，所以與其去過量擔心咩食得咩唔食得，不如開始留意你嘅生活方式、生活習慣同埋思維模式，睇睇佢哋而家係咪支持緊或者破壞緊腸道健康同埋你整體嘅健康。我喺呢個 video 有講到，要將健康視為一種存在模式，唔係行動模式。如果你可以明白呢一點，我相信你會對健康有新嘅睇法。健康唔係要達到某個體重，折磨自己做唔中意嘅運動，食一啲好難食嘅健康餐等等。要達到整體嘅身體健康，就一定要有可持續性同埋你可以 enjoy 嘅生活方式。我希望大家可以掌握自己健康，達到身心健康。我哋下個 video 見啦，拜拜。